好啦，我哋翻嚟第二節啦。好啦，我哋翻嚟第二節啦。咁咧就頭先我哋一開頭就講到呢個即係量子糾纏嘅問題啦。咁近排好似呢個 topic 真係好 hot 喎 ，hot 到即係大家都喺度攞完諾貝爾獎啊嘛，梗係 hot 啦，梗係大講啦。嗱咁嗱，其實人腦同電腦有咩分別咧？嗱，咁可以由幾個層面度講到嘅。首先講就係話咧，相似嘅地方就係大家都有好多由好多基本嘅運算單元去組成。咁譬如喺一個電腦入邊就係嗰啲晶體管，嗰啲 transistor， 咁就 pack 得好密，就喺嗰個 CPU 裏邊。咁人腦入邊就好多去由神經元去咁樣去連接組成嘅一個神經元網絡。實際上嗰個運作咧就有分別嘅，喺個電腦入邊咧。記憶部分就有獨立嘅一個記憶單元，運算部分有個獨立嘅運算單元。喺人腦入邊，我哋揾唔到呢嚿嘢嘅，我哋揾唔到一個位就淨係儲藏記憶，就係好似啲 RAM 咁嘅，就唔係嘅。佢基本上就計，即係喺一個比較依然喺我哋嘅腦部大範圍結構嗰度嘅。咁但係如果講到個運算效能咧，人腦嘅運算效能其實遠遠都仲係比而家電腦嘅強嘅，因為始終佢有嗰個神經元嘅數目咧，真係好多好多。而且咧個好處就係咧，佢可以用喺一個耗電好低嘅情況之下咧，去做到咁多嘅運算。即係講緊嘅就係話，你想象而家我去學習乜嘢係一隻貓，咩係一隻狗。你其實咧有心個細路仔，就算你先前去白紙一張，你未教過佢，你可以講緊喺幾分鐘之內你就教識佢啦。就算講緊係歲零兩歲嘅細路，你嗌佢認一隻貓一隻狗。甚至乎你由一個現實上一隻貓嘅相、一隻狗嘅相，變成為你用一手畫一隻貓、一隻狗，畫到烏哩馬叉咧，細路仔好快講緊係以分鐘計、以小時計就已經識分到啦。但係一個咁簡單學習過程，你交俾電腦，就算用到而家最新嗰啲深度學習技術咧，你都仲係講緊以小時，即係以一個更加長嘅時間啦，以小時計、以日計，而且就係可能就係話咧出嚟嘅效果就係、是。你嗰、那個出嚟嗰件嘢個形象稍微改咗少少咧，就變咗又認唔到啦，又要再學過，就要你不停地俾佢學好多嘅 sample 先能夠做得到。咁所以點解我仲講緊就係話咧，人腦神經元、人腦啲神經網絡咧，都仲係即係咁值得去理解學習嘅地方，就係因為佢有一種運算嘅機制，我哋未搞得清楚。然後佢能夠咧係非常之少耗電嘅情況之下咧，就能夠做到一個咁大型嘅運算，做一啲咁複雜嘅學習。咁所以就即係瞭解人腦嘅運作咧，就好引人入勝嘅嚇。咁但係另外講多一個相似嘅地方，就係我哋相信咧，人腦又好，電腦又好咧，都係用緊一個電嘅信號嚟去做呢一個嘅運算。即係話咧，應該大家都照計唔似有量子電腦喺即係量子現象喺嗰個運算機器裏邊。嗱呢度就好似就嚇有人去係懷疑緊嘅呢樣嘢。嗯，係啦，咁如果你話即係人腦同電腦咁有嗰個分別，咁人腦同量子電腦有冇分別咧？嗱係啦，咁即係要問呢個問題啦。電腦我哋想去挑戰到去量子電腦層面，即係個意思就係話咧。我哋唔用翻而家嗰種咁嘅電嘅信號嚟幫我去參與呢個運算嘅過程，即係記錄去零啊一啊咁嘅樣，邊個位要改由零改做一，由一改做零啊，我哋就唔用電嘅信號嚟去，即係唔去做用電嘅規則嚟做我最基本嘅運算法則。因為當我哋咧將嗰個嘅運算單元縮到越嚟越細嘅時候，就係嗰個嘅量子現象就會變成為。在那個物質世界話事的規則，所以那裡的加減乘除你最好跟回那個量子運算規則來去做這樣，所以你如果真的用到一個這麼小的運算單元來做運算，你就要建立一個根據量子運算規則來幫你去計算什麼，就是我們現實見到的數的一套這樣的電腦技術系統。好了，到人腦有沒有這樣的情況呢？咁似乎一路都喺腦神經科學嗰度有人去討論呢個問題嘅。如果譬如其中一個比較即係行內大師啊 ，Christoph Koch 咧，即係 UCLA 教授咁樣咧，咁佢自己就傾向認為就應該我哋人腦嘅思考就純粹一個電嘅信號，
即係有一邊有啲神經元發一個信號，跟住咧嗰邊就收到個信號，然之後就再作反應。即係話我有反應同冇反應咧，純粹就係一個電嘅信號嘅結果，就唔會話有其他溝通機制喺裏邊噶啦。嚇！嗱呢度又要記住喎，量子電腦點解要需要考慮到量子，就是、因為嗰件嘢細到個地步咧，開始大家粒子同粒子、運算單元同運算單元之間嘅溝通係要透過量子嘅效應嚟溝通。咁而呢個過程入邊，你哋都可以問人腦嘅一粒神經元同佢隔離嗰粒神經元都係喺咁細嘅環境之下，會唔會其實係都有啲量子效應喺度幫佢溝通，就唔係靠個電嘅信號嚟溝通咧？嚇，譬如最簡單 tunneling effect 嗰啲叫穿隧道效應咁樣，會有冇啲咁嘅事咧？咁但係就有人就話哦，其實呢個就好可能性好低嘅咁因為咧一個人嘅神經元嘅大小咧，比起一個咧量子電腦入邊嗰啲原子呢啲一個量子嘅運算單元咧，依然係大好多。咁所以咧，其實咧就好比於我哋而家咧嗰啲咁嘅 CPU 咁樣，入邊啲晶體管都仲係好大嘅，所以咧都仲係我哋現有嘅電磁學咧就已經足夠能夠解釋到佢哋之間嘅運算同相互作用。咁用根據呢個咁嘅類比咧，我哋就話啦，哦，其實咧人嘅腦神經元之間嗰種溝通咧，基本上有電嘅信號，就同嗰個量子現象基本上冇關。但係呢樣嘢都未係完全足以說服到大家嘅，咁所以我哋而家仲係有人去嘗試探索一下咧，究竟腦部入邊有冇可能有一啲我哋唔知道嘅量子現象係存在住，而有影響到個腦部運作嘅。咁呢個如果有嘅話，係代表咗我哋個腦有啲咩特質？嗱，咁呢度就得意啦。即係如果係嚇假設有嘅話，嗱咁講有係可以用咩形式體現咧？有人就話：哦，你話你嗰啲神經元都仲係夠比較大粒，所以神經元同神經元之間溝通唔需要用到量子現象咁嘅樣嚇。當你講得通啦。但係唔係喎？而家我哋見到有樣嘢叫量子糾纏現象。個量子糾纏現象就係咧，即係可能係你將一個嘅已經係偶合咗嘅量子，將佢哋搬開嘅時候咧，搬開到個距離係已經大到一個地步，就係以米計、以公里計咁嘅距離，佢哋之間都仲有一個嘅量子關聯喎。咁我哋個腦先至講緊十零厘米、二十厘米。即係咁一個咁樣嘅距離，由左邊去到右邊咁嘅樣。咁既然量子糾纏現象係可以體現喺一個咁現實嘅距離，咁你可唔可以保證到，譬如我左腦嘅呢個神經元同我右腦呢個神經元，佢哋之間係有一啲你自己都唔知點解釋嘅量子糾纏現象，令到佢哋兩邊識得咁樣溝通起上嚟咧？啊，話唔定中間我個腦中間就會產生到呢啲。就好似嗰量子糾纏現象咁樣，產生咗啲偶合嘅量子，然之後佢分別飛咗去我嘅左腦同我嘅右腦，然之後大家就有一個糾纏現象體現咗出嚟，會唔會可以係咁咧？咁嗱，雖然咁樣聽落好天馬行空啦，咁首先你要問我就係我腦部有咩機制可以不停地產生呢啲偶合咗的東西先？咁呢樣我都即係唔知嚇，咁我當唔知點解有啲咁嘅嘢先嚇。咁如果有啲咁嘅嘢時候，會唔會都真係產生到一啲我哋度得到嘅量子糾纏現象咧？咁嘅樣嚇，咁所以其實嗰種咧，去嘗試再去問下腦部仲有咩可能出現到一啲理論上可行的量子現象咧？又就大家就講到就係用到呢一個量子糾纏現象嚟去開始再去作故仔啦，研究啦。咁當然你問我話咧。我都仲係會相信腦部神經元溝通咧，都仲係以一個電嘅信號形式去存在。咁如果你話真係有啲量子現象參與咗嘅時候咧，咁你其實意味住就係嗰種腦部嗰個神經信號變化嘅可能性就可以複雜咗咯嚇。咁有人就話會唔會突然之間我突如其來個靈感點樣去嚟啊？會唔會就同呢啲嘢有關啊？咁呢個我自己都唔清楚啦嚇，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問題係有趣嘅，即係嘗試去釐清下我哋個腦部運作究竟係由一啲叫經典世界嘅電磁學就足以解釋曬啊，我哋可唔可以成功去 rule out 咗排除咗所有嘅量子效應咧？咁其實有人去嘗試就去諗一啲咁嘅實驗啦。
好啊，咁而家去到嗰、那個即係、就是、我哋個呢節嘅要點啊，就係、是、我哋假設頭先嗰啲嘢有可能發生嘅，咁但係我哋驗證啊，用咩方法去做實驗咧？嗱，係啦，咁難呢、這個亦都係最難嘅地方嚇。咁首先就係話，我哋究竟知唔知道我哋個腦入邊有冇一啲咁嘅量子糾纏現象先？咁頭先我都講嘅，你要有個量子糾纏現象，首先你要有一啲叫做耦合咗的量子。然之後咧，佢原本係一 pair 嘅，就將佢拆開咗、分開咗。然之後就睇下分開嗰兩粒嘢咧，會唔會有一個關聯喺度？咁我諗咧，佢如果你話個實驗咧，連呢樣即係要揾到呢個咁嘅過程發生唔容易。但係你嘗試去度下，譬如話我可能兩腦嘅兩個唔同部分，會唔會有一啲就係不可解釋的關聯咧？譬如就係話，我明明睇到我個腦嘅左邊和右邊部分，我很明顯知道它沒有溝通的了，或者都不會有足夠時間可以來一次溝通。就是說你說的就是，如果有一個神經信號由左腦跑到要跑過對面的話，跑不跑得切呢？有沒有辦法？如果我看到就是說，如果那個電的信號都未跑得切，就是說一個比就是光都未必走得切嗰、那個咁嘅時間之內，就已經睇到我個左腦同右腦啲神經元運動有啲關聯嘅話咧，咁我哋就會有人開始懷疑啦，就係話會唔會有啲就係我哋以往唔知道嗰啲相互作用令到佢哋關聯咗起上嚟，而最有潛質去解釋呢樣嘢咧，會唔會就係量子糾纏現象咧咁嘅樣？咁所以而家我哋就係唔係話去直接揾個量子糾纏現象出嚟，就係其實咧就首先問一步。就是話我哋能唔能夠設計到一個實驗，係幫我哋去嘗試去剔，即係揾到一啲我哋不能解釋到的，即係腦部活動嘅現象。譬如就係話我腦嘅一部分同另一部分，會唔會有啲基本上係連光速都趕唔切去幫我哋去解釋嘅一啲關聯？咁其實呢類關聯咧就會連結到量子糾纏現象啦，咁樣。咁但係呢度再要講啦，好啦。當大家明白到，即係我哋要設計一個咁嘅實驗啦。問題係你捉住你個腦入邊乜嘢嘢嚟去度佢嗰個關聯？而家係乜嘢嘢關聯緊先？咁其中咧，大家就會提議就係話啦，因為量子糾纏現象好多時係度緊，譬如話一粒光同另外一粒光，佢嗰個叫做佢個 spin 嚇，佢嗰啲叫即係佢點樣去旋，即係佢嗰個嘅應該嗰叫點樣去極化。咁即係有啲 technical 嘅嘢啦，又或者係講緊一對嘅粒子，佢嗰個嘅磁場嘅方向會唔會長期保持到互相相反嚇？咁其中一個可行嘅就係話咧，我哋利用腦部入邊嘅一啲嘅水分，我哋就唔係直接捉個神經元嘅活動，但係我哋嘅神經元本身就根本上充斥到水好多水分喺度啦。我哋就睇下會唔會喺呢粒神經元一帶嘅嗰啲嘅水分，能夠同我腦部另外一帶嗰啲水分有一個我解釋唔到嘅關聯喺度。如果係有種咁嘅現象喺度咧，我哋就有權去繼續懷疑啦。會唔會係連即係唔係淨係佢哋我左邊腦同右邊腦兩個水分子入邊嘅一啲嘅粒子佢哋嘅詞句有關聯，會唔會係直頭整體上係喺佢哋神經元活動之間都有個關聯喺度咧？咁即係由個物理問題嘗試再推進到去嗰個神經元個層面嗰度。咁而家就嗱咁講下，講咗咁多嘢就係話大家開始有個概念去揾到一啲方向去設計呢個實驗，但係個實驗本身係未做嘅。但係我覺得咧值得提嘅地方就係話咧。大家似乎是有能力去找到一些啱的物質來去嘗試去幫我去答這個問題。水其實是在它本身水是可以帶磁性的，雖然你找一塊攝石攝落水你會不會看到有什麼反應，但是因為那個水對於外界磁場那個反應能力不是很高的，即是一些對於你外加磁場反應能力高的東西，咪就係嗰啲鐵啊、鈉啊呢啲咁嘅元素咯。但係其實水咧都係有一定程度咁樣嘅能力嘅。咁只不過係弱到我哋唔係咁容易察覺得到嘅啫。咁但係水，大家即係嘗試被我即係嘗試接受一樣嘢啦嚇，就係佢都帶有一定嘅對外
即係磁力嘅相互作用嘅能力嚇。咁然後我哋就嘗試問一下，會唔會喺呢啲咁嘅腦部嗰啲咁樣嘅入邊嘅水分，唔同部分嘅水分，佢帶嗰個磁嘅方向係有一啲我哋不能夠合理地解釋嘅關聯喺度咧嚇。咁即係嚟緊就係話去嘗試要去即係做一啲咁嘅實驗，睇下能唔能夠去揾到呢樣嘢。嗱個標題就有少少咩喎，誇張咗喎，佢 indicate 咗即係已經有喎，咁但係我哋講嚟都似乎唔係，實驗都未做。誒，咁梗係即係，所以咪就係標題黨咯，即係點解就要特登攞啲出嚟講？即係而家就準備係諗中，即係我最叻嘅地方就係有人終於諗到一個似乎可行嘅實驗啫，但係個實驗都未做嘅。但係你甚至乎問我，我覺得最後做咗出嚟咧，都係。不是證明到有這個量子現象，而且反而就是證明到呢，即我自己預估就是應該就是反而是可以 rule out 了一些量子現象的可能性，就這個機會是更加大。不知道大家還記不記得我上個禮拜講的題目呢，就講緊兩堆神經元在教識他們怎樣在打乒乓球。其實你問我的話呢，當我哋越能夠去用嗰個電磁嘅層面了解神經元越多嘅時候咧，我哋就應該更有把握相信就係話咧，呢啲咁嘅比較虛無縹緲嘅量子現象咧，照計就唔會去進入到我哋嗰個腦神經科學世界有幾多嘅啫。係啊，咁但係我哋嗰個人腦，你唔始終唔同我哋之前睇嗰啲量子糾纏嘅實驗，嗰個距離好遠啫嘛。是遠到你即係不能解釋佢點解兩個可以大家糾纏，但係個人腦咁細，你點樣可以即係冇嘅？你都係講緊就係話咧，嗱最關鍵就係咧，你要能夠證實到嗰我嘅，譬如話我嘅腦嘅左邊同右邊，佢哋冇足夠嘅時間去做電訊溝通，即係話咧。在他們未溝通得切，即那個時間，你想想我的腦的距離由左腦去右腦的距離這麼短，即等於你想想我的光要由我的左腦走去右腦這二十厘米、十零二十厘米的距離，其實在一個中間的時間間隔是很短的。那我們就要 去嘗試找一下，就是說究竟在這個時間之內有沒有可能已經出現了一些的關聯，我哋就要去揾呢樣嘢。其實呢樣嘢去到最底層嘅因素咧，就係你嗰個實驗嘅精確度能唔能夠做得到啦？係啦，你個實驗要精確到一個地步，就係我明知你冇足夠嘅時間溝通嘅，你跑到光咁快，你都唔會講得切嘅。但係我都竟然都有關聯。如果你揾到呢樣嘢咧，就好巴閉啦。咁點解量子糾纏現象可以最後去到諾貝爾，就係佢證實到呢樣嘢啊嘛，就係有樣咁樣嘅嘢喺度。咁如果而家就講緊再癲啲，呢樣嘢會唔會出現喺個腦嘅層面，甚至乎去影響埋我哋嘅思維活動？咁我覺得係去到接近科幻嘅。但係我覺得，既然你能夠設計到個實驗去幫手證明咧，咁係就變成科學噶啦呢樣嘢。好啦，我哋呢次結束，我哋下一次再翻嚟啊。梁錦祥工作室。在这个网络言论自由被打压的年代，我们依然坚持自我做好节目，坚拒自我审查，因为我们相信内容有价，而你们的支持就至关重要。请大家订阅梁锦祥工作室 Patreon， 并立刻成为付费会员，守护自由言论。而我们在 YouTube 频道上面的每一节节目，都要麻烦大家记得按赞、分享、留言和按钟仔啊！感谢大家一直支持梁锦祥工作室节目。